係咪好耐都未試過好好咁瞓覺？而家請你調整一個你覺得最舒服嘅睡姿，瞓上你嘅床上面，然後冚好你嘅被，輕輕咁樣閉上眼睛，好好咁感受一下眼皮合上之後嘅感覺。將手放喺你最舒服嘅地方，喺呢個空間入面，你而家係絕對安全嘅。今日發生過嘅事，未完成嘅任務，呢一刻都已經結束啦。你唔再需要去處理任何嘅事情，你唯一要做嘅就係放鬆。而家我哋將專注力帶到落你嘅呼吸上，做3次嘅深呼吸。吸氣，感覺清涼平靜嘅空氣吸入你嘅身體入面。呼氣，將身體所有嘅疲倦、繃緊、壓力順住呼吸吐出去。再次吸氣，吸入安穩同放鬆。呼氣，感覺身體好似陷入咗張床褥入面，變得更沉、更重。最後一次深呼吸，吸氣，然後慢慢咁呼氣，放空你嘅大腦，等呼吸慢慢自然咁回復最舒服、最自然嘅節奏。好好。而家我哋嚟一齊放鬆全身上上下下每一塊肌肉，將你嘅意識變成一個掃描器，跟隨住我嘅聲音，去到身體嘅每一個部分，將注意力帶到去嗰度，放鬆每一個肌肉。首先將注意力放到落你嘅頭殼頂上，想像有一股溫暖嘅泉水，慢慢從你嘅頭殼頂緩緩咁流落嚟，放鬆你嘅頭皮，放鬆你嘅額頭，讓繃緊嘅眉心完全舒展開來。放鬆你嘅眼皮，而家你嘅眼皮感覺越嚟越重，越嚟越沉，就好似被溫柔咁樣貼上一樣，你完全唔想打開佢。放鬆你嘅面部，放鬆你嘅下巴，微微張開你嘅嘴唇，讓舌頭自然咁貼住你嘅下顎，釋放咬合嘅力度。而家你成塊面都好放鬆，好平靜，溫暖嘅泉水繼續向下流，流到你嘅頸部同膊頭。膊頭係我哋平日
累積最多壓力嘅地方。而家等你嘅膊頭完全咁沉落去，深深咁沉落床褥入面，放鬆你嘅上臂、前臂、手腕，直到每一根手指頭都完全放鬆。你可能會感覺到手指微微咁發熱，或者一種麻麻地舒服又放鬆嘅感覺。接住落嚟，將注意力帶到落你嘅心口，隨住每一個自然嘅呼吸，心口都有自然嘅起伏。放鬆你嘅腹部，讓你嘅肚好似棉花糖咁一樣柔軟。放鬆你嘅上背部、下背部，感覺成條脊椎都被床褥好穩陣咁支撐住。你而家非常安全，可以完全咁依賴呢張床。溫暖又放鬆嘅感覺繼續向下延伸，嚟到你嘅臀部，放鬆你大髀嘅肌肉，放鬆你嘅膝頭哥，感受下小腿嘅肌肉都好放鬆，好舒服。最後嚟到你嘅腳踭、腳掌，每一隻腳趾都好放鬆，好舒服。而家由頭到腳，你身上每一塊肌肉、每一個細胞都進入咗深度放鬆嘅狀態。你嘅身體變得好重，好重，重到好似已經融化咗落呢張床入面。喺你意識嘅深處入面，出現咗一個非常安全、寧靜嘅空間。嗰度係一片夜晚嘅沙灘，天空佈滿咗溫柔嘅星光，微風輕輕吹過你塊面，帶走大腦入面最後嘅思緒。腳下面溫暖柔軟嘅細沙，前面傳嚟有規律溫和嘅海浪聲，海浪聲帶走所有嘅雜念。
而家喺你面前出現咗一條通往深度睡眠嘅樓梯，總共有10級。等陣我會由10倒數到1，每數一個數字，你就會往下行1級，而每行1級，你就會比而家更加放鬆10倍，更貼近甜美嘅夢鄉。10，踩落1級，你感覺身體變得更加沉重，意識開始有啲朦朧。9，再落1級，周圍嘅聲音開始變得越嚟越遠，世界變得越嚟越安靜。8，放鬆嘅感覺好似溫暖嘅海水咁包圍住你，大腦都非常舒服，昏昏欲睡。7，走得更深，唔再需要思考，唔需要用力，只係順住依股力量繼續沉落去。6，非常安穩，非常安全，你感到無比嘅平靜。5，走到一半，你嘅意識就好似漂浮喺柔軟嘅雲朵上，輕飄飄又好沉穩。4，越嚟越接近深層嘅睡眠，眼皮沉重到完全唔想打開，大腦嘅思緒漸漸模糊。3，進入深度嘅放鬆，讓自己完全咁放手。2，就快要瞓着啦，喺清醒同睡夢嘅邊緣，自由咁漂浮。1，到咗最後1級啦，進入深度嘅睡眠，瞓啦，好好咁瞓一覺。而家你已經企喺一個寧靜嘅深處，想象下你嘅身體係一個美麗嘅花園，而家正迎來一場溫暖嘅春雨。呢場雨非常咁溫柔，佢喺度幫你洗去枝葉上面累積嘅塵埃同負擔。嗰啲你唔再需要沉重嘅多餘嘅行李，都隨住呢場雨緩緩咁流入大地，轉化為滋養。你感覺到身體嘅空間正變得越嚟越輕盈，越嚟越乾淨。你嘅細胞開始歡呼，準備回復到好似最初最完美、最輕盈嘅狀態。聽住呢啲關於你身體真實嘅話語。
我深愛同感謝我嘅身體，佢每一日都充滿活力。我傾聽身體真實嘅需求，只會食帶畀身體滋養同能量嘅食物。隨住每一個呼吸，我都輕鬆釋放身體唔需要嘅負擔。我嘅新陳代謝正處於最完美嘅狀態，有效同自然咁運作。我享受流汗同做運動嘅感覺。我嘅身體變得越嚟越輕盈，越嚟越健康。我已經放低對食物嘅焦慮，我同食物維持住一個健康同和諧嘅關係。我值得擁有健康嘅體態。我嘅身體正自然咁回歸到最理想嘅狀態。每一個細胞都充滿活力咁更新。我散發住健康嘅光芒。減脂同雕塑線條對我嚟講都係一件自然、輕鬆而且喜悅嘅事情。我選擇用足夠嘅睡眠同優質嘅營養去好好咁愛護我嘅身體。我嘅自律來自於對自己嘅愛。我享受見到自己變得越嚟越好。睡夢中，我嘅身體正持續咁凋謝、修復。起身嘅時候，我會感到無比嘅輕盈。我深愛同感謝我嘅身體，佢每一日都充滿活力。我傾聽身體真實嘅需求，只會食帶畀身體滋養同能量嘅食物。隨住每一個呼吸，我都輕鬆釋放身體唔需要嘅負擔。我嘅新陳代謝正處於最完美嘅狀態，有效同自然咁運作。我享受流汗同做運動嘅感覺。我嘅身體變得越嚟越輕盈，越嚟越健康。我已經放低對食物嘅焦慮。我同食物維持住一個健康同和諧嘅關係。我值得擁有健康嘅體態。我嘅身體正自然咁回歸到最理想嘅狀態。每一個細胞都充滿活力咁更新。我散發住健康嘅光芒。減脂同雕塑線條對我嚟講都係一件自然、輕鬆而且喜悅嘅事情。我選擇用足夠嘅睡眠同優質嘅營養去好好咁愛護我嘅身體。我嘅自律來自於對自己嘅愛。
我享受見到自己變得越嚟越好。睡夢中，我嘅身體正持續咁凋謝、修復。起身嘅時候，我會感到無比嘅輕盈。我深愛同感謝我嘅身體，佢每一日都充滿活力。我傾聽身體真實嘅需求，只會食帶畀身體滋養同能量嘅食物。隨住每一個呼吸，我都輕鬆釋放身體唔需要嘅負擔。我嘅新陳代謝正處於最完美嘅狀態，有效同自然咁運作。我享受流汗同做運動嘅感覺，我嘅身體變得越嚟越輕盈，越嚟越健康。我已經放低對食物嘅焦慮，我同食物維持住一個健康同和諧嘅關係。我值得擁有健康嘅體態，我嘅身體正自然咁回歸到最理想嘅狀態。每一個細胞都充滿活力咁更新，我散發住健康嘅光芒。減脂同雕塑線條對我嚟講都係一件自然、輕鬆而且喜悅嘅事情。我選擇用足夠嘅睡眠同優質嘅營養，去好好咁愛護我嘅身體。我嘅自律來自於對自己嘅愛，我享受見到自己變得越嚟越好。睡夢中，我嘅身體正持續咁凋謝、修復。起身嘅時候，我會感到無比嘅輕盈。呢啲正面嘅訊息已經深深咁植入你嘅潛意識入面。接住落嚟嘅睡眠中，佢哋會好似種子咁樣喺你嘅心田入面慢慢咁發芽。你唔需要去記憶，唔需要去思考，你嘅身體、你嘅大腦、你嘅潛意識已經完全咁接收到啦。而家放低你所有嘅想法，讓你嘅靈魂徹底咁放鬆。背景嘅音樂同溫柔嘅聲音會一直陪住你，守護住你。你做得好好啊！你而家安心咁瞓覺啦。